Hello，大家好啊！歡迎嚟到心靈避風塘。最近呢，網絡流行呢一句説話喎，就話可以幫大家成為感情贏家喎。就係一句無愛就破情局，無情呢就破全局喎。哇，聽起嚟好似好犀利咁啊，又好似好有道理喎。但係咪真係要做到冷酷無情、無情無義，先能夠成為情愛中嘅最後贏家呢？今日我哋有嘗試下從佛學同埋心理學嘅角度嚟到分析解碼呢個無愛同埋無情嘅真正意義究竟係乜嘢？佛教正認為愛呢往往都係帶有貪念即係貪愛啦。就即係我執嘅表現啦，即係呢種執着貪愛呢，就會令人陷入情局噶啦。咁其實情局呢，就係輪迴裏頭嘅苦海啦，因為唔放手個心被綁住，痛苦就生啦。破呢度嘅字嘅意思其實係破除化解啦，就唔係話破壞嘅意思嘅。喺佛學嚟睇呢，情局就係意思就係話因為執着於個愛情而生嘅痛苦輪迴啊嘛。咁無愛其實嘅意思呢，就係斷除執着，解脫呢種束縛咁嘅意思。無愛呢，就係放下呢種個人自我中心嘅執着就做到無我嘅境界啦。咁內心就唔會再俾情感牽動啦，咁先係真正破咗呢個情感嘅局心呢先能夠自由清明嘅。咁所以呢啲呢，亦都係叫做斷愛離愛，就唔係話失去愛嘅能力所以大家就千祈唔好誤解咗喎。所以呢度講嘅無愛呢，就係唔執着於愛嘅形式同埋結果，而係出於慈悲對自己同埋對對方嘅放下。簡單啲講就係咧，真正嘅愛咧，唔係話好執着嘅擁有真正嘅愛其實就係放下，就無我即係話你可以個個都愛亦都係可以個個都不愛，無我因此無愛咧指嘅就係覺悟嘅無我慈悲，係冇分別心嘅，唔係話要特定於執着於同某人或者某段關係，話一定要愛呢個人，我非佢就不愛啦，並唔係咁樣啦。如果咁就係執着噶啦。如果能夠做到呢一種無我情局嘅束縛就自然能夠解除啦。可能大家都會講，師姐唔係咁易㗎。嗱，其實我哋又可以換個角度諗如果你喺一個情局裏頭走唔出嚟，咁你諗下，你未識呢個人之前，你咪又係一樣咁過。佛學認為其實情愛咧個根源就係嚟自無明同埋貪愛無明就即係無知唔知道實相以為呢個世界有嘢係不變嘅，個實相就係呢個世界冇嘢係唔變嘅，而貪愛就係貪戀咯，即係執着於我同埋我所呢個妄念啦。我所嘅意思就話我指定要一定要呢個妄念，咁咪造成痛苦同埋輪迴咯。所以換言之無愛破情局，佛學就認為情感嘅愛呢，如果盲目執着呢，仲容易陷入無法自拔嘅情局噶啦。喺呢個局裏頭走唔到出嚟呢，就係無盡嘅痛苦。所以呢度講嘅無愛呢，唔係話無情無義而係要透過無我嘅慈悲智慧就放下我執放下我嘅愛同埋情執，咁樣先能夠喺個情局中得到解脫嘅。所以佛家有個詞就叫做慈悲喜捨。慈就係愛眾生，
悲就係同情眾生嘅苦，喜就係歡喜眾生嘅成就，而捨咧就係放下執着啊。所以呢個捨就係講緊無愛啦，係破除情局嘅關鍵啊。咁所以無愛並唔係無情無義，而係記住係講放下呢個我執。因為好多時我哋自己喺局中裏頭，自己亦都係當局者迷啦，認為呢段關係或者呢個人係屬於我嘅，係不變嘅。其實冇嘢係屬於你嘅，其實連你自己都唔係屬於你自己㗎啦。自己今日嘅我同琴日嘅我，1年前嘅我都已經唔同啦。心念係隨時都會變嘅，所以只要明白呢一點，放下呢啲執着，自然就喺局中行返出嚟，得到解脫啦。咁啊，我哋咧睇完呢個係佛學去分析無愛破情局啦。咁我哋而家不如又睇下喺心理學嚟睇，又點樣睇呢一個視覺啊係點樣呢？喺心理學嚟講呢，愛啊係人類深層嘅情感依附嚟嘅喎，就係能夠維繫關係。但係其實愛啊，同時亦都咧好容易帶嚟依賴同埋控制啊，就係所謂嘅情局啦。嗱，心理治療指出咧，其實學識忍同埋放下，就係解決情感糾結嘅關鍵喎。嗱，呢個亦都吻合佛家講嘅忍辱嘅。同埋咧，就係要有智慧啊，咁先至有力量能夠真正化解呢啲愛恨糾纏嘅關係喎。心理學咧就強調啊，以理性同埋自覺去調節情感嘅，就要把握呢個健康邊界喎。嗱，呢個好關鍵嘅，去調節呢個邊界。其實咧，亦都係等於咧要放下執着啦。例如我哋就可以諗下當初未有呢段關係嘅時候，自己係點樣度過嘅呢？其實咪一樣係咁過，所以只要明白呢個道理，就係呢個世界冇話邊個冇咗邊個唔得嘅，所以我哋係應該去建立一個理性嘅關係，令到個心啊唔好再俾情感去牽絆啊。所以呢，情局只要做到無愛，無愛就係講緊冇執着嘅愛啊，放下執着啊，無愛就自然破到情局噶啦。嗱，跟住嗰句無情破全局，大家又點睇呢？我哋先由呢個佛學嘅角度嚟睇睇無情破全局點樣破啊？首先講返呢個破啦，破嘅意思就係破解啦。就破除就即係打破束縛嘅意思啦，就唔係話破壞喎。佛學裏頭咧，情係指執着同埋分別心啊嘛。分別心就即係話要指定某人呢個就會令人陷入種種嘅局裏頭噶啦。局就即係痛苦嘅糾纏啦。輪迴苦海啊，所以點樣做到無情呢？唔係話冷酷無情喎，而係超越咗私心執念呢個嘅清淨智慧啊。咁樣呢，就做到呢唔會俾情感同埋分別心所困噶啦。咁嘅意思即係呢，我哋要明白真正嘅大愛呢，其實係冇話分別邊個同邊個，其實個個都可以愛，而個個亦都可以不愛啊。當人能夠做到無情，其實嘅無情就係無私嘅清明同埋唔執着，即並唔係無情無義。無私嘅話就能夠破除整個痛苦糾結嘅全局噶啦。即係話咧，當人能夠以智慧做到無私無我清明嘅心，明白其實可以愛係愛所有嘅人唔係話特定一個。即係話呢個人或者呢段關係，你對佢好，但係佢對你唔好，咁
對於一啲唔值得嘅人、唔值得嘅關係，我哋其實就唔需要去執着啦。所以啊，只要做到咧無私無我清明嘅心，就能夠破除所有關係嘅困局噶啦，達到咧解脫同埋自在。所以咧無情就即係放下執着，就能夠破全局啊！就係破除整個痛苦嘅糾結啦，就唔再俾任何關係束縛，或者俾人綁架道德走向自己自由心靈嘅心啊！心理學上邊無情其實咧應該係視為理性、自我調節同埋情緒嘅疏離，能夠跳出情感糾結嘅框架，以第三身去睇清整個關係嘅全貌。所以呢種無情咧，其實係幫助人終止反覆無效嘅情緒循環嘅。頭先提到嘅道德綁架或者係一啲關係嘅束縛咁從而就會破咗困住自己嘅大局噶啦，繼而走向心理自由同埋成長。所以其實一段成熟嘅關係，不論係親情、友情或者愛情啦，都唔應該困喺一個框架入邊，亦都唔應該去道德綁架對方嘅。道德綁架意思即係話，你唔敢做，即係你唔愛我啦，你唔關心我，你唔緊張我啦。呢啲全部都係情緒嘅泛濫啊！即係過度嘅情緒大家就會陷入呢啲困局裏頭就痛苦咁循環嘅啦。所以喺心理學嚟講就認為適當嘅情感疏離咧，其實係解除人際關係困局嘅良方嚟嘅喎。意思就係唔好喺情感上依賴任何人，亦都唔好俾任何人去依賴自己呢段關係。其實各自都應該建立自我嘅安全感嘅。簡單啲講咧，無情破全局強調嘅係放下情感偏執同埋依賴，超越個別嘅情緒煩惱，化解內心嘅困境達至真正嘅解脫同埋自由啦。咁所以我哋咧要明白，任何關係其實都要有一個適當嘅距離。大家有冇聽過距離產生美啊？其實咧有時互相嗰個情緒咧太過牽絆嘅時候咧，就係互相糾纏㗎啦。咁一個適當嘅距離合適嘅距離，唔好過分依賴對方，咁樣先至係一段叫做健康嘅關係，大家唔會有不必要嘅束縛嘅。咁今日俾大家嘅結語就係咧，無愛唔等於冇能力去愛，亦都唔係冷酷無情而係超越執着嘅大愛唔好有分別心，要斷除執着，解脫情局呢一種束縛。所以咧冇分別心就係話你可以愛任何人，任何值得你愛嘅人，但係同時亦都可以唔需要去愛任何人。無情亦都唔等於係冷酷冇情感，而係應該以慈悲去接納一切眾生唔好為個別情感所困。所以無情破全局，破除嘅唔係情感嘅爭議而係因為自我執着所產生嘅困局愛情之中咧，其實咧真係冇輸贏。真正嘅愛亦都唔係自私擁有，而係希望對方得到幸福快樂。所以任何關係咧，只要保持清明嘅心，唔好過分依賴捆綁，就能夠走出任何關係嘅困局噶啦。所以呢個就係無情破全局嘅真正意思今日同大家傾佛偈，傾到呢度先，下次再傾過。拜拜。